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係酸酸辣辣冇加阿參片嘅燒豬腳鹹菜湯，食咗之後唔使擔心你胃病會發作。係咪好大嚿呢？我家姐屋企有喜事，啱啱過大禮就送咗我好多燒豬肉，呢度先係一部分啫。今日就睇下我如何將呢啲燒豬肉變成唔同樣嘅美食。Let's start。今日嘅食譜係會用到一成隻豬腳同埋一部分嘅燒肉。首先我哋需要將個豬腳剁成比較細塊，因為之後我哋需要炒一炒，將佢爆香同埋去一去佢嘅騷味。喺呢個食譜入邊，我係揀咗2棵中細粒嘅芥菜，將比較老比較硬嘅部分切除，然後將佢切塊咁就得噶啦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煮芥菜嘅話，你要記住，芥菜本身係有啲苦味嘅，所以落多啲鹽洗一洗佢，浸大概15分鐘到半個鐘頭。如果得嘅話，換2次水，咁你煮出嚟嘅芥菜食入口嘅時候就唔會帶苦味嘅啦。除咗芥菜之外，你仲需要到3條紅蘿蔔。如果想放多啲嘅話都得，冇問題嘅。你嘅湯會更加清甜。喺呢個食譜入邊，我會用到7粒比較生仲未熟透嘅番茄。呢啲橙色帶住少少青嘅番茄，當你煮上嚟嘅時候，佢嘅味道仲酸過你放阿參片。呢個就係我秘訣啦。尤其是你要煮俾有胃病驚酸嘅人食，佢哋食咗之後絕對冇問題。將呢啲番茄洗乾淨之後，去咗佢嘅丁，切成大塊，咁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覺得7粒唔夠嘅話，你可以再加啲嘅。煮鹹菜湯如果唔辣嘅話係唔好食嘅。喺呢度我係用咗10條曬乾咗嘅指天椒，將佢切半。除咗辣椒乾之外，你仲需要一塊好大塊嘅薑，咁先可以增加佢嘅辣味。除此之外，你仲需要到7粒蒜頭。然後將已經浸咗半個鐘頭嘅芥菜用清水沖洗2-3次，咁你嘅芥菜就唔會再有苦味噶啦。除咗用番茄嚟增加佢酸味，你仲需要到1棵大嘅鹹菜。將個鹹菜用清水將佢洗乾淨，然後將佢切片。切完之後再用清水洗多2片，咁嘅話你鹹菜又唔會鹹過頭，又唔會酸過頭。我喺曼谷唐人街嘅時候就睇到好靚嘅鹹菜，如果嗰時可以買得返嚟嘅話，我相信你味道會更加鮮甜。如果你想知道我喺曼谷唐人街嗰度仲發現到咩好嘢嘅話，可以 click 上呢個 link 睇一睇嘅。好啦，可以開始煮啦。加入2羹嘅油同埋1羹嘅麻油，然後加入你嘅蒜頭同埋老薑，將佢爆香佢。當你蒜頭有少少金黃色嘅時候，就可以放入你嘅豬腳同埋你嘅燒肉啦。炒一炒你嘅燒肉同埋燒豬腳，然後加入你辣椒乾同埋3湯匙嘅趙聖酒。透過咁樣嘅方式，你可以減少燒肉本身有少少嘅騷味，同埋增加佢嘅香味。然後加入2湯匙至3湯匙嘅蠔油。如果想鹹少少嘅話，可以再加多1湯匙嘅。當你已經聞到燒豬肉同埋燒豬腳開始有香味，咁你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將已經爆好咗嘅燒肉同埋燒豬腳放入煲入邊，然後用啲清水將個鑊洗乾淨，將個水倒入去。之後就加入你嘅芥菜、鹹菜、蘿蔔同埋你嘅番茄啦。如果你擔心屋企冇咁大嘅煲，點放晒入去呢？唔緊要，你可以分成2批加入，因為全部都係蔬菜，煮咗之後佢嘅份量會縮水嘅。之後加入清水，大概個煲嘅3/4，千祈唔好加太多，因為你嘅蔬菜本身已經有帶有水分噶啦。先用中大火將佢煲滾大概20分鐘，然後轉去中細火慢慢熬去大概2個鐘頭。當你用中大火煲滾佢嘅時候，記得每10分鐘嚟攪一攪你嘅鹹菜湯，驚佢下底會燶底。當你熬咗大概1個半鐘頭或者2個鐘頭嘅時候，就可以試下味啦。如果覺得唔夠鮮甜或者唔夠鹹嘅話，可以加翻少少嘅鹽嚟調下味。好啦，呢個鹹菜湯已經煲好啦。記得俾我少少嘅鼓勵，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如果你身邊有朋友又有胃病，但係又中意食鹹菜湯嘅話，記得分享呢個食譜俾佢哋。